個係食過翻尋味嘅，啲人好少淨係買一盒，買完一盒都要問我再追再追再追，因為真係好好食。打開咗個包裝之後係咁樣嘅，跟住就梗係唔好講咁多啦。你哋見唔見到呢啲人點解 F19 啊？就係呢3年係咁買啦。嗱，聖誕新年唔可以冇呢盒，呢個我仔讚不絕口，讚不絕口呢個。仲有好多人呢入到嚟鋪頭以為我有零售，就成日問我有冇嗰個 brownie， 我話冇啊，接咗單就冇，因為佢只要開完之後呢，佢就好快食完一盒，佢再想買我都開唔到團啦。咬落去係脆啊，係脆啊！你而家因為你係食可可呢，係真係純可可呢，嗰個感覺係好幸福嘅，因為你咁嘅價錢你可以買到純可可啊，裏面仲有朱古力啊，仲有朱古力。佢係低糖啊嚇，你話甜唔甜？梗係甜啦，但係佢個甜咧，佢係用咗低糖，唔會令到你咧一吞落去都係覺得死甜死甜。但係佢個餅係脆，係鬆脆嘅 ，OK， 真係一攞開，平時我哋係唔使開唔使試嘅，真係唔使用劍嘅，就已經賣晒㗎啦 ，OK。F19 你哋未試過嘅最少都要打街1，今日唔使你哋多件優惠。買一件我都平過上年，我冇所謂，平俾你哋，空運到港600蚊，仲要包郵。今年係盡做俾你哋噶啦，已經。